阿平，嗯， 5個。細條嘅，用3個嘅。擺落去電話得唔得？點解去買杯咖啡啊？知唔知你啱啱先飲完？冇啊，飲咗啖咋。影完先好冇？張張啊！咁我哋咪食唔到嘢。入完先食啦。最緊要影咗呢個櫻花先。唔係喎，customer handling 嗰件暫停喎，擺車喎，員工。嗯。點樣攞大相機出嚟？唔使轉啊，你可以影嘅，你可以掛住喺身體度。唔攰嘅話，上影先啦。唔得多？好。電車。好靚啊！你影相啦。而家你影咗啲花先。